鯉魚門，咦6號喎，6號喎，上車。呢度。人嗰啲咧底衫褲啊，咁啊更加有風味咯。佢出海自己用嗰啲魚槍打魚嘅，即係我哋嗰次跟住佢出去，哇！嗰啲槍魚幾大條，跟住佢係嗰啲烏頭咧好大條嘅，咁長嘅一條，我自己攞翻嚟，佢攞一條烏頭，跟住嗰個槍魚咧就斬到一嚿嚿，我哋一人一嚿啊嘛。槍魚咧就冇咁好食，烏頭哇超好食。你講嗰啲倉魚啊？係啊，倉魚冇咁好食啊，因為個縫好大條㗎。烏頭好啲，烏頭好啲，烏頭好好食啊！攞翻嚟好蒸嘅食，即係同嗰啲買嗰啲唔同嘅。係。喂，呢度新整好嘅，新整好嘅，佢以前唔係咁嘅。係啊，可以行過去嗰度嘅。嗱，各位嚟到呢度真係要着翻，好似着翻對我呢啲啊。但係你要着啲厚底少少嘅，即係你唔好着踢拖過嚟唔得咯，你薄底嗰啲唔得咯。哇！屌我呢對鞋踩過呢啲路，我今日仲使要嘅對鞋。哇！嗰個大媽係咁霸住個位，佢爭在未跳落去。好多呢啲㗎，係嘛？哎呀，哇！佢幾醒啊！我都未掂佢啊，佢已經即刻閃人。哇！拍下鯉魚門呢度，即係礦場嘅側邊。我哋而家咪企緊呢度咯，綠地藍藍地嗰個尖塔，阿容姐咪就企咗喺嗰度附近啦。都幾靚喎，係嘛？呢度係鯉魚門啊，兄弟。我哋可以喺裕民坊、觀塘裕民坊小巴站，你搭小巴過嚟三家村就得啦去搭去鯉魚門啦。咁另外，你亦都可以想慳皮啲，或者係搭開地鐵嘅，去到油塘直接出，咁然之後咧就步行去三家村咯。步行去三家村亦都可以嚟到呢度。其實三家村隔離咪鯉魚門咯。究竟呢間容姐會帶我哋去邊度咧？咁要再睇下阿容姐嘅心情啊！相信喺呢度啦，但係其實好難想像呢個係一個石礦場嘅遺址咯。咁究竟曾經發生過咩事咧？係曾經係石礦場定點樣咧？通常咧，我中意影啲海邊嗰啲山腰嗰啲景咧，特別靚啊！將個鏡頭臥翻高少少先。今日我而家身處嘅位置都有少少風喎，都算係幾大風啊！咁但係暫時都未收到任何嘅強風警告啊！希望唔好斷線啦，因為我而家呢個位置都已經係幾偏下噶啦，同我起機嗰個地方咧歪埋一邊啦，已經即係個角度啊，可能隨時都會斷線啊！我自己身處嘅地方都要調校下個角度，即係將嗰個遙控器啊，對翻住。有個浴室喎，幾好喎！即係可以喺度游水喎，游完水有地方沖涼。係咯，佢即係佢預咗你喺度游水。因為我見到有人游水啊嘛。係嘛？我就話喺邊度沖涼咧？
因為有得沖涼可唔可以幾好。潛落去？呢度潛落去冇嘢睇嘅呢度。鯉魚門佢有埋呢啲咁嘅介紹，以前冇嘅。係嘛？獨特啲海岸線。哦，即係頭先我架機喺度飛咯，我架機喺度飛，呢度就你話筲箕灣啊嘛？你話載重10萬噸以上嘅大型船隻亦可以通行無阻喎。你知唔知嗰啲大遊輪幾大啊？喂，但係其實佢講真，佢43米深啊，43米深，係咪唔算好深？即係10幾層樓高咯。窄樓，深冇啊！哇，我唔識睇喎，呢唔識啊啲古字嚟㗎，呢啲窄樓海係啦，唔知呢個字咯。咁第一個咧嗱，咩世寶文啊？第一個赤世寶文啊，係咯，但係點解有個赤字？咩意思？唔知。係咯，唔識。喂，呢個係個炮台嚟㗎喎，清朝嗰啲喎，即係啲頤和園嗰啲資金去晒頤和園，剩翻嗰啲就係呢碌炮啦，係嘛？有冇叫人入廟拜神？哇！搞咩？我都夠食嘅。唔係我哋啲片咧係老少咸宜嘅，即係 BB 都去到嘅嚇，老人家又去到 ，BB 又去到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，咦我勁嘅，咁啊最好啦。如果你話，咦我爭啲喎，唔緊要，我帶住你行，或者睇我哋條片。咦喂，咁即係點啊？上邊啊，下邊啊？上面。即係你只要睇我哋嘅片段嚇，亦都可以。哇！萬國旗。石礦場轉左，乜有得轉右咩？佢指俾你，如果唔係佢唔指俾你咧，你以為呢個掘頭路嚟嘅。咁佢唔使講轉左啊嘛。係嘛？屌溝女啊嘛，兄弟，使唔使同你哋影張相啊？哦，咁但係佢哋可唔可以同我哋影張相？喂，有隻翼喎，航拍機嘅翼喎，梗係有人炒個機喺度。呢啲咩嚟㗎？石屋嚟㗎？係啩？我唔知㗎呢啲歷史我係唔清楚嘅。破門入去啊嘛！我哋破門入去啊！以前呢啲未鎖嘅。呢個石屋嚇2層高，你睇下佢哋以前嗰啲，即係佢哋揾啲，即係佢根本就地取材。啲海邊嗰啲沙沙石石啊，撈埋啲唔知咩紅毛泥，就咁整埋嚇，咁佢咪又整咗間石屋出嚟。喂，呢度好啊，大佬，呢度唔使交地稅啊嘛，嗰啲咩差餉啊嗰啲。我想揾翻頭先嗰對男女咯。就企喺度。唔係而家啲人咧，好怕同陌生人講多一兩句嘢，好似你昆佢咁樣咯。喂，其實冇咩話石礦場唔石礦場啊，講真。不過可能以前啲人喺度採石咯，根本就係喺度採石。即係其實成個舊石礦場位置都係喺度。我唔知係咪嗰邊已經係開始活化緊定點？唔知。但係呢度就仲係，你仲係見到啲頹垣敗瓦咯。就係睇呢啲嘅咋。係啊。人哋打卡嘅，佢就慢慢喺度影嘅咋。係有啲人喺度咀咯。係啊。
啊，移嚟啊嘛，呢度又係拖住條女係嘛？係啊，唔係你嚟一兩次探下路先，咁然之後拖條女嚟，咁你咩都話自己識，又話你有讀書，你根本就知道，咁你咪有溝女咯，係咪先？條女唔知噶嘛。啊，你好叻啊咁樣。喺香港地邊個唔知啦？係上網就知啦。其實條女嚟之前都可能上咗網。聽見你講啲嘢同網上邊一樣。人哋可能嚟過幾百次啦。係，可以咁講。同埋呢啲咁易行嘅地方一定知。啱啱我哋經過，飛機喺我哋頭殼頂經過。哇！好多仔帶啲女嚟，係嘛？咁我都帶一條女嚟㗎，容姐啊嘛，係咪先？冇所謂㗎，係嘛？好多啊，好多啊，兄弟，即係容姐嗰啲唔危險佢唔行。好彩我都食過阿椰粥。哇！有隻蚊，屌！點啊，容姐？你想行過去嗰度啊？你睇住幾大鞋喎？啲人釣魚就可以咩咯？其實呢個位影相都得嘅，都幾好影。係啊 ，OK 噶，你落去啊，我幫你影張喺度。落去？係啊，喺嗰度落去咪得咯。頭先我哋都喺嗰度啦。唔係，你落去喺呢度影張咪仲好。我試下喺嗰邊落去睇下得唔得？我睇下可唔可以落到去。喺嗰度有個位落㗎。全部都係啲石路啊、沙地嗰啲咧，即係着翻對鞋好少少咯。你唔需要話着嗰啲行山嗰啲嘅，但係你至少着對叫做，起碼個底有啲紋嘅吓。好啦，咁啊，石礦場睇晒、講晒、影晒、拍晒、飛晒，嘴又見人嘴過，航拍又航拍過，容姐又介紹過。大風又吹散晒我啲頭髮，亦都係試過晒，咁所以咧呢度已經係講完係咁。咁啊，中意我呢啲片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兄弟。介紹俾朋友。咁如果唔中意呢個石礦場嘅話，唔中意歷史嘅話，唔中意古蹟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啊。